曾經咧有名人講過個金句啦，坎坷過後咧就有艇搭啦。但係我哋今日介紹呢位主角咧，身世極之坎坷，坎坷過後冇艇搭，碼頭都走埋，係咩車呢？嚟自北歐新寶。即係如果要揀一位悲劇演員代表汽車界咧，新寶啊當之無愧啦。佢有幾咁悲咧？即係自細就俾老豆同鄰居侵犯啦，諗住服毒自殺放煤氣啦，煤氣費又唔記得交喎。咁跟住以為重生啦，識到個好嘅男仔，展開新生活啦。點知咧，原來嗰個係失散多年嘅阿哥啦，諗住再自殺食安眠藥啦，安眠藥都過咗期冇效嘅，誰不知最後咧撞埋車。四肢斷晒，仲要俾人搞，你話悲唔悲？雖然咧佢身世可憐啦，但係曾經都巴閉過嘅。喺二次大戰嘅時候咧，新寶咧就做飛機噶嘛。進入40年代度咧，佢哋開始正式投身呢個汽車工業啦。最巴閉嘅時候咧，就係60年代尾啦，收購咗 Scania 啦。去到90年代嘅時候咧，就俾 GM Jack 翻轉頭。之後去到08年左右啦，隨着美國嘅次貸危機令到經濟爆破啦 ，GM 自身都不保，咁決定咧放棄 Saab 呢個品牌啦，令到呢個品牌咧變成無主孤魂。咁之後嗰1、2年咧，亦都試過同 Koenigsegg 同 Spyker 呢兩個品牌睇下可唔可以搞啲合作啦，但係最終咧都傾唔掂數。咁直到2012年嘅時候咧，就叫做有少少曙光出現啦，俾一間有中資成分嘅科技公司啦，叫 Nerves 收購咗啦。喺2017年咧，佢哋就借咗啲殼嚟還魂啦，用 Nerves 嘅品牌就叫做推出咗一個 concept car，叫電動車啦，希望新寶可以電動化啦，咁好似有啲生機咯喎，但係最後咧又不了了之喎。而最新嘅消息咧就係依間 Nerves 嘅公司咧又俾呢個恒大收購咗喎，即係恒馳。咁我相信咧去到現時呢一刻咧，新寶呢個牌子再次出現喺我哋眼前嘅機會咧，其實就好少㗎啦。但係或者佢會用另一個身份咯，係咩嘢？未知嘅真係，因為世事多變。咁故事翻嚟香港啦，咁新寶咧喺香港咧其實係威過嘅。喺80年代尾90年代頭啦，香港嘅經濟非常之蓬勃啦，再加上咧呢個品牌嘅代理咧當時做嘅 marketing 咧係做得幾成功嘅，咁將呢部北歐嘅車咧打造成呢個優皮一族之選啦。咩叫優皮一族咧？咁大概係咩意思咧？中產啦，唔乜使點做啦，懂享受有品味嘅人咧，咁就會揀新寶啦。而佢有幾咁巴閉咧？咁喺93年嘅時候咧，新寶呢個牌子咧就 sponsor 咗黎明夏日傾情演唱會，大隻字，仲講到明呢個車係賣48萬，簡直係來，能否進一步？而當時咧賣得最好嘅 model 咧就係我身後嘅900開篷版啦。咁據聞咧1個月賣差唔多200部喎。如果今時今日仲有咁嘅銷量，唔使搞成咁啦。喺嗰個年代咧，呢部車咧真係賣到通街都係。我最深刻咧，好多車主嘅車咧都係黃色嘅。我哋今日介紹嘅依架就唔係啦，但係佢係屬於93年製嘅後期型啦。咁新寶做車咧嘅理念咧，同其他車廠咧好唔同嘅。你睇個外形咧，已經係別樹一格㗎啦。車頭車尾咧都係特別長嘅。而家車咧鬼咁大部，佢係一部真係坐到4個人嘅開篷車啦。咁佢有啲好特色嘅設計咧，亦都係保留咗佢哋製飛機嘅基因，例如符合 aerodynamic 效應嘅輪圈啦、側鏡啦。你留意下佢嘅頭玻璃咧係特別弧嘅，咁呢個咧亦都係源於飛機嘅設計啦，令到你嘅視野咧冇咁變形嘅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呢個車唔可以話靚，但係獨特咯。你中意佢嘅話咧，一見難忘。呢個牌子咧亦都非常重視安全結構嘅，咁佢係好早提倡呢個側撞保護結構嘅汽車設計啦。咁佢咧係一部豪華車嚟嘅，你見到咧4個座椅咧都係真皮嘅啦。咁好得意地咧，就係你睇下個前座可以翻得幾低，咁令到你咧，喂進入後座咧，哇不費吹灰之力。
後座空間咧，腳位係夠嘅，不過咧受呢個軟篷嘅結構影響咧，你個膊頭位咧就會逼咗少少啦。咁喺個車廂設計上邊咧，咁佢有佢嘅特色嘅存在嘅，包括呢個好特別嘅車匙開關系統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嘅指針咧，亦都係源於飛機嘅設計嘅。咁另一樣好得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個冷氣出風口啦。喺嗰個年代咧，好多冷氣出風口咧，都要又用2粒掣咧去控制上下嘅出風角度嘅。咁新寶咧用1粒掣搞掂，聰明。新寶其中一個好特色嘅設計咧，就係撻匙啦。咁一般嘅車就喺個軚盤後邊啦，新寶唔係嘅，喺個波箱槽上邊嘅個鎖匙啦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？安全系統咯。當你萬一撞車嗰陣時咧，就避免你個膝頭咧撞到條鎖匙。咁都係巧妙嘅設計。再者咧，佢扭住鎖匙咧，亦都有啲巧妙嘅喎。正常嘅。扭一格就 off， 扭多一格就撻車啦。咁你要掹呢條鎖匙咧，你發覺咧就咁掹唔走嘅喎。要點樣做咧？原來咧你要入咗後波先掹得走，都係安全嘅作用。因為咧保證你停車嗰時咧個波箱咧係 lock 死咗嘅。要打開呢部新寶98嘅頭冚咧，同現今嘅車咧都好唔同啊！入邊有個剔，你要剔起先啦。裏邊都有，呢度亦都有個剔啦，要剔起佢啦。首先咧，剔高佢，跟住向後拉，跟住咧再將佢反出嚟。哇！入邊咧首當其衝見到嘅咧就係呢台2公升嘅 B202 Turbo 機器啦。幾多匹？165匹左右啦。咁呢部新寶98嘅車主咧，咁大概咧喺10年前左右啦，就買入咗呢架車啦。咁用一個好平嘅價錢買入咗之後咧，咁對佢反而愛不釋手喎。咁不斷咁去提升佢嘅性能啦。咁提升咗啲咩嘢咧？咁成個 engine 加咗 turbo 啦。亦都換咗9000 CD 嘅 Team 系統啦，令到呢架車咧嘅動力上更加精神啦。排氣招部分咧，亦都特登揾一個台灣嘅工匠咧，燒咗一個4出1等長嘅死氣招啦。總之務求提升性能啦。咁原有咧呢架車咧只係行呢個3前速嘅自動波嘅啫，而家咧變成咗5前速手波。我都係第一次揸手波嘅新寶喎。唔係，我之前揸過一架GM 年代嘅 Scionic， 咁嗰架真係唔掂啊！咁經過一輪嘅改裝之後咧，依架車現時嘅輸出咧，大概我諗167匹左右啦。咁以今時今日嚟講唔係啲咩數字啦，但係咧揸落去依架車咧，喂，非常之精神喎。好力，穩定，咁佢嘅懸掛亦都撈低咗啦，咁比原裝嘅 body roll 咧細咗好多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唔係完全當年嘅表現啦，但係你喺今次嘅試車中咧，你睇到新寶造車咧係同其他歐洲品牌咧好唔同嘅。佢除咗舒適之外咧，佢都仲係好兼顧呢個駕駛感覺嘅。喺操控上係好得意嘅，佢個頭咧行雙搖臂咧，佢嘅 grip 係好夠嘅。咁但係咧佢尾咧行呢個拖曳臂咧，咁咧就嗰個抓地性咧就唔係好強。咁你喺啲快彎上邊咧，你會覺得呢架車咧反而有少少甩尾嘅傾向嘅。咁以一個頭轆車嚟講咧，又有佢嘅得意之處。咁今時今日咧，你要養一部新寶咧，都係嗰句嘅啦，即係要有愛啦。你唔好睇佢嗰個引擎艙好大，但係咧其實入邊咧密麻麻，維修咧好鬼麻煩嘅。再加上咧呢架係一架頭轆車啦，係一個直四機器啦，仲要係縱置調轉擺喎。咁皮帶咧係向後嘅，波箱咧喺底嘅喎。咁所有嘢嘅驅動佈局咧，同而家嘅頭轆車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咁佢有好多漏油嘅問題，你要去處理啦。咁以車主所講咧，其實呢個機器咧係好精神嘅，只要你唔好俾佢 overheat 咧，其實咧
好安好嘅。咁另一個比較麻煩啲嘅問題就係佢嘅懸掛啦。咁呢個車咧都叫高級嘅，個頭咧就行雙搖臂嘅，所以咧佢有好多杯士嘅。咁佢鬆散起上嚟嘅時候咧，你換杯士咧都幾麻煩，仲要咧係吸震筒咧同彈弓咧係分開嘅。咁但係個零件上邊咧就唔係話好麻煩嘅啫喎。而家咧美國咧仲有好多零件供應，咁都係嗰句啦，錢同時間啦。但係呢啲咧就係玩老爺車嘅樂趣咯。但係佢俾到你嗰個駕駛感受咧係同現代嘅汽車好唔同嘅。我特別好欣賞呢張凳啦，到今時今日咧仲係好坐好舒服、好軟熟嘅。咁當一街都係德國車JDM 嘅時候，你揸架嚟自瑞典嘅新寶咧，喂，別有一番風味㗎。